張本張本惠。惠惠唔係，呢個你就 search 啦，因為呢個係我自己改嘅名嚟嘅啫。嗰個女頻道名我頻道，我冇頻道喎。係啊，好似見到你俾個頻道。好似 sorry，好似真係冇，唔係好似開過一個嘅，但係乜都冇。OK。遲啲咯，可能遲啲我都好似你咁影下車咯。試過一個人翻深圳未啊？未啊！嗰時我係去睇戲，咪自己一個翻咗去咯。大概2年前。OK。深圳睇戲冇咩，但係平好多喎。係啊。1天59個位。都想買個單反。你仲改為4位數851之後，跟住之後851。做咩？認清應該個優先個。係咯。你冇近視嘅喎？睇，但係有啲嘢遮住咗啦先。哦，咪純粹好奇問一問啫。做唔做生日車？9月6號。首先你未簽過，撳住佢睇衫，2件。你有冇跟過車啊？冇。不係我呢個 T 恤先得㗎，你嗰隻唔得㗎。哦，有質地問題。跟住上網啲指甲，指頭
最靚嗰啲啊嘛，因為行大嶼山高速公路。我好中意。我都係。唔記得咗點解823，跟住做片。唔使啦，我影咗啦。係啊，我都係錄影住823做片頭，做片頭。幫你671就好啦，又派呢個謝短圖。係671，7人100，正常而家。尋日見到架690，唔知前日我去書展嘅時，唔知前幾日去書展嘅時候啦，都係69，見到架690係都係限謝短圖。係正常啦，其實講。我寧願你加多啲 S 好過你有養咗一條線。琴日有人報咗171，又行呢個報錯咗。報錯係揀咗一個城巴405版，以為揀咗車牌405版。嚇得我啊！好多都405版。哇！如果佢真係派 V6 叉行呢個171嘅話，哇！大新聞。係啊。不過尋日都冇見到呢個新聞。冇，不過報錯咗，係嗰個城巴405版。睇開一啲類似戰隊片嗰啲嘅戰隊嗰啲。日本戰隊嗰啲。明報。跟住點？跟住架車嗰度終點站嚟㗎。OK。佢諗住係咪翻坐機場？唔係，佢今日到咗大阪，跟住佢坐特急去京都啫。OK。京都。嗰架車，因為我自己喺嗰邊讀過書啦。嗰架車我真係唔會錯。好啊，嗰陣好得嘅。即係好似而家佢取消咗個自由席啦。如果以前有埋自由席嘅話咧，唉，擠到爆晒，爆棚。
咗。係啊，頂閘㗎啦，去到。上次我嗰次咪睇三島搭翻新幹線翻名古嘅時候，喂，淨係最低 B 嗰架負擔媽都爆咗啦。爆晒多個車費幾多啊？我記得好似俾咗成7,000 yen 咗咯。而家好似如果俾港幣係除20，除20。唔知而家唔知係咪除20定係？而家4算啊嘛。鬧數我唔叻㗎。就剩下冇人買到嘅。港元20.72啊！而家。哇！恐怖。都當除20啦，而家。佢應該會再跌嘅，應該會再。之前係一直都20上到20啦一直。佢最勁嗰時係10算啦，最勁嗰時係。都10算嗰時我都好細個，讀緊中學啫。2011年最低係9.10幾。10點幾啊！9.91。好似以前都試過一次5算嘅，但係不過後來就跌到落去4，而家跌到落4啦。前所未低。所以我而家點解旅客佢想收多少錢就係咁樣。7000幾嘅，即係350幾。差唔多啦。唔係好貴咯，總之就。所以而家你帶一筆香港嘅工資去日本就好抵。都話 OK 啊，9.91。幾時生日先？冇生日。生俾人嘅。很正。我盡量影個偏派嗰邊啲車。啲樹袋跟住打嘅。所以後來去酒吧咪裝翻啲樹檔咯。係啊，呢啲係72嘅。佢以前好似原裝有冇嘅？原裝冇咯，冇樹檔。後加裝。因為我記得 E48以前係有樹檔㗎嘛，原裝係有。係。不過後來酒吧覺得唔靚啊，拆鬼咗佢。拆咗佢，跟住再加班。玩嘢。不過話時話間店而家仲冇請樹藝師。請樹藝師？唔係樹藝師。樹藝師咩嚟啊？佢真係去嗰啲去街度剪下樹，剪下啲樹枝嗰啲咧。因為嗰時我係讀過半年藝進嘅，但好玩嘢咯。因為嗰時其實我阿爸阿媽就想我叫做去學下日文啦。咁我又覺得嗰時又好嘅，因為嗰時又唔想做嘢，咁咪諗住咪可能讀半年書玩下咯。跟住就嗰時我識一個阿叔啦，嗰時阿叔嚟㗎啦佢好似話佢讀樹藝師啊嘛。但好似而家好似唔多聽過呢個名。
都唔會啦。呢度代表乜嘢？呢個行為可能信仰啩，因為佢喺鐵路迷嚟講都係一個幾知名咯。係啊，跟住啲人都呢班人就係呢班人即係個人哋最識嘅咁。下次我喺個山頭整埋個 motivation。好好。係嘅。嗰時你同邊個去旅行？我同我阿爸阿媽啫嘛。其實係咁嘅，因為我阿爸阿媽咧就自己去先嘅，咁然後跟住就到我嗰啲，因為我有好多阿姨屋企人，即係跟住就佢哋後來就去到嗰邊，即係跟住先到我啦。同你自己一個。我係自己去大阪先，然後翻就同老豆阿媽。咁嘅。即係點解我哋會去2個禮拜咧？呢啲就其實有少少原因嘅，不過就呢度唔方便講。唔方便講住。暫時。有冇試過咁樣啊？都識晒。好似試過。我應該我近期7月1號試過。我最記得有一次就係我嗰時我喺金鐘嘅，因為我準備搭720過去中環揾我阿媽啦，跟住嗰時仲係行緊新巴，仲行緊利寶輪嗰啲嘅。咁咧嗰日咧，嗰日利寶輪咧係冇冷氣嘅。跟住個司機問：嗰日架車冇冷氣喎，你介唔介意㗎？咁我哋大家都話冇所謂啦，最緊要掃到中環啫。跟住坐咗架非空調版嘅新渡輪。有聽過我新渡輪？新渡輪有啊。即係以前
冇有啲驟。而家還好啦。其實尋晚到今日嘅天氣算好嘅。朱砂線有黃地。哇！32度嘅我相信。但係今日又覺得唔係好熱咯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可能落過雨。落過
塊鐵架嘅張純真影爛車。唉，不過鐵架行唔行到咁長途線啊？唔知啊，76K 啊，講得就講唔係長途公路。如果行啲咁高速嘅話咧，我覺得最好都係派翻M&C 咯。如果經營學嚟講，係啊。你而家讀緊邊一科啊？而家你讀嚟緊係高級文憑。係啊，即係 high 啲咯，真係。係啊。係嗰架車有意義咁樣，係可能佢唔知應該轉去邊度好。我嗰架車。係。即係藍藍地車，好似成日機鐵嗰架咧。跟住俾幾日，俾後面架車撥到。有翻紅綠燈就唔使咁樣。係咯，真係慘。所以我而家好似想將啲迴旋處都大部分取消。有冇試過夜晚熄晒燈？熄晒燈？係夜晚。未試過。我試過一次，E23嗰時冇開燈嘅。可能架車本身個燈就話壞地啦，跟住。唔係，去到高速公路熄晒燈。唔係，試過一次，好似搭 E22A，又係咁樣嘅，無啦間啲燈熄晒嘅。跟住有冇開翻啊？好似有開翻。你嗰次咧？如果真係冇開，嗰個係豪華定係普通㗎？普通。如果熄晒燈，跟住一直都唔開咧？未試過。如果真係一直都冇開咧，喺度高速公路。哇！因為可能咧，佢可能係咪電唔夠定油唔夠？唔係，唔關事。嗰時熄晒燈有事。啱晒啦，去大埔翻嚟。翻去元朗方便。係啊。唔使入咁田。哇！好兜路嗰度。係啊。即係我唔係巴士迷嘅話咧，我都覺得係咪玩咧？差唔多係啲明治時期嗰啲走線。你坐過53未啊？53搭過啊！成條坐晒喎。係成條53一條食多喺元朗大道荃灣，我試過啊！我係試過一次係由荃灣嚟呢度，跟住就試過一次就由頭先營點去翻荃灣。係啊，100分鐘。好勁，坐到即係香港好少坐巴士坐到屁股都開花。係啊，寧願就雙層短風筒先會。唔係啊，我自己都搭 E4、E28。我最中意搭個 E58嘅風筒。不過如果你咁中意搭巴士咧，我第時有人有推薦你嘅。嗱，大陸我唔識啦，日本咧我知道喺關西嗰度咧有一條巴士線，你知要搭幾耐？你估下？4個鐘、6個鐘。6個鐘。哇！仲要有呢個洗手間休息添。係。哇！由大和你可以出下㗎，由大和百木去到即係安倍俾人砰一聲死嗰度。唔係，嗰度係大和西大寺。由大和百木去到新宮。O.K. 新宮好遠㗎。嘅車費幾多啊？車費我唔係好記得啦，因為我未搭過。但係好玩嘅呢條線。因為咧，佢全程就行嗰啲舊山，嗰啲紅野古道嗰啲舊山路。因為你講開64K 先諗起呢樣嘢。動漫展又出堆古董車，又要消費。轉1116、1114，唔知啊乜嘢？你講咩？1161、1140嗰架啱啱架車邊，唔知下乜嘢車邊專用嘅牌。可能係嗰啲私家車啩。
唔好意思啊，可能冇你咁清楚啲編號嗰啲嘢。呢個咩掛牌嚟先？494。頭先好似唔係 check 過，唔係好似啊。 89 dot 掛牌。嚇89D 掛牌。我唔係啊！我想話俾你聽，89D 咪我成日坐咯。因為佢97，佢一日先得一班咧。如果晏晝翻晏晝堂嘅話，就坐89D嘅啦。哇！可能呢個車我坐過添以前。應該冇行到要寫時喺個蘋果。嗰年又要拜託89D 啊！每一踢到要寫時。如果有嘅話，如果喺 RV413就行咗89 dot 咧，咁啊，希望有坐到一定去坐。OK。但係如果係9AM嗰啲就可以唔使講嘅。OK，正常。10號主要 ，Number 10 21。佢好似一日行過14H 嗰日。係啊，全部主要行10號。我諗我而家都周圍踢嘅啦，可能啲車都周圍行嘅都。期望行6車天期望12月2025 12行過呢條線。好，嗰時都未識你。不過嗰段時間你唔揾我都係件好事，如果就算係，因為嗰段時間過得唔係幾好。係。你有冇覺得我瘦咗？好似有。因為我覺得好似嗱，因為我之前望過就話咧，我好似明明個體重係重咗嘅，但係唔知點解覺得好似自己瘦咗，好似冇之前咁脹。因為呢排我又唔係好想食零食，呢排又。所以尋日都算激，尋日都算係激緊你嘅啦，食咗兩包薯片。細包嗰啲，細包嗰啲冇。又見到蛋啦，港鐵蛋。港鐵蛋。不過呢啲就係大西北嘅。大西北正常。唔係，啱啱喺大埔見到㗎嗰啲變咗9巴嘅蛋啫。OK。
二係嗰啲新嘅 man 咯。係啊。所以我俾你聽，如果今日你想又搭嗰條線就唔得。哦，唔係搭呢條線。應該係話我手機係有兩張，我個手機卡仲插咗兩張電話卡，一張係我日本 number， 一張係香港 number。但係我未將日本 number 嗰張插翻出嚟，要翻大陸嗰張。哦。天耀啊！我成日以為呢架車去天水。天耀，佢天耀。我將天水同天耀個 image 搞轉咗。其實條路呢個設計咧，都會去天水圍入啲嘅兜嘅圈嘅。呢個你問我都唔係太清楚嘅。其實點解唔起條天橋直接去天水圍嘅？可能啲規劃嗰啲，我係有興趣，但問題而家答唔到。即係最好有人話俾我聽。個天橋係做乜嘢嘅咧？我覺得咧，其實可能佢將來係駁翻上嗰個公路㗎。你知而家佢要發展嗰個北區大都北區都會。佢講咗好多年㗎啦，本來話想搞東大嶼㗎嘛，但係最後唔搞咯，因為太等錢啦。三車一架嗰啲唔係。天水圍廠第一次見啊！係啊，我唔係啊，已經幾次。我搭過 YJ220嘅 B1添，之前。YJ220 Real PX。哦。已
已經轉咗嗰個咩嘢轉咗農民。哦，係啊，嗰堆係咪復古色咧？唔係啊，嗰、個紅鑽。啊，紅鑽啊，我知啦，以前嗰個升級專線啊嘛。係啊。但係而家轉乜鬼嘢啊？取消咗算啦。我而家咪揾嗰啲叫做 E5T 走去喺度扮嘢。係啊。扮升級專線。邊個咁型？有架單車擺喺出邊嘅。哇！邊應該啦。一撞埋去唔好話。係。單車擺喺馬路中心。唔係，但係最勁係你可以咁樣擺喺度中間，你唔怕俾車撞嘅，你停開。邊鬼個啊？應該走咗好耐嘅嗰日。有塞單，呢個係塞幾多？772。772都要 B14，一成。即係而家係咪興翻咧？又可以將個智能手機咧掛喺佢條頸度咧？觀塘好似有人有咁樣做。哦，係，都啱嘅，因為反正而家真係萬年嘅嘛。有得停車嘛，俾人過啊嘛，停車過。我印象中咧，對上一次我咁樣將手機掛喺條頸度嗰啲咧，應該係十幾廿年前。我喺度即係啲大考嘅時候咧，我仲喺度擔心自己英文過唔過到添。點知最後以緊嘅合格成績過咗。你中學英文係要考啲乜嘢？佢其實係即係佢係將1年之內教過嘅嘢啦，咁就出一份卷，咁跟住就叫你做咯，做咗就 pass 咯。哦，嗰個係 writing 嗰啲有。有 writing，有 listening，有reading。哦，有 reading 同埋 listening， 我讀基礎文憑嗰度係，即係 writing 同埋 speaking 兩個。OK 喎。都幾好。不過唯獨是就冇 speaking 咯。係。唔係我哋 speak 咗㗎啦，之前佢叫我哋做一個商品介紹喎。咁嗰個都好似攞成2分。咁 Miss 唯一嘅評價就係話你講得太甩咳啦。
點幾個班，好似3點15分個班。啊好啦，都怪我啦，今日太遲出嚟。我唔會嘅，唔使啦。唔緊要啦，來日方長，又咪車隨先。即係下車應香港濕地公園。用 walk 都算 OK，用 walk 入天水圍。呢架係康明斯啊，呢架。康明斯你講 Wolf 係啊，唔係因為記得好似有兩個嗰啲變速器啊嘛，一個係 Wolf，一個係康明斯啊嘛。即係 CF 嗰啲。呢度係濕地公園啊。係啊，打站。濕地公園真係好耐之前嚟嘅時候咧，仲係一片荒山野嶺嚟嘅。而家已經起咁多樓。係啊。轉彎就黃濕地公。記得好細個啊！我阿爸帶我去濕地公園嘅時候咧，話一落輕鐵咧，嗰時仲覺得話好似細個好似去咗長隆嗰啲咁嘅地方。幾靚！好似你嗰時係荒地嚟嘅。全部都係荒地。哇！真係一片無際嘅。而家起咗好多嗰啲樓咯。將軍澳而家都開始越整越多。係啊，包括埋將軍澳南。澳南都 out date 啦。將來話新開嗰度係影業路，好似話係。咦？有話點解有個電視檔喺度嘅？咦？電視檔？係喎。What the hell？未拆過啊，當年。龍運唔知咩車牌又有個電視檔。當年好似呢條馬路係仲未有喎。係啊。嗰時係要上天橋咁樣落翻去，咁樣穿過去。呢還是有8到9應該會入邊度嘅？射廠嚟啊！87K 啩。87K。可能訓練車。有可能係264S。唔係訓練車嚟嘅。訓練車有可能操264S。應該係啩？因為我見架車裏邊有幾個司機嘅。有啦，有一架。ST5652。3個。不過射廠車264S又係個更快。不過如果睇個轆，我覺得似應該係嗰啲新入職嗰啲嘅。應該新入職唔會即刻叫佢行264X 嘅話。如果新入職行呢條線，你唔好叫我坐。會行錯路咩？唔係啊，我驚佢一陣驚得滯，如果佢衝埋嘭一聲咁拜拜咗啦，係咁先。因為嗰時我都學過半年車，唔係學過半個學期車，都知道點樣。
你有冇邊味菜係最唔中意食嘅？最嗰啲魚唔中意食。啊，真係㗎！腐花都係。即係你唔係好中意食豆腐類嗰啲嘢嘅？唔係豆腐 OK，只係豆腐 OK。因為我咧，我想話咧，我係唔係好中意屋企人煮南瓜排骨嗰啲咧？南瓜都唔中意食，南瓜 OK 嘅我覺得。我唔係好中意將啲甜嘢煮熟嚟食。即係如果我食甜嘢咧，一係甜品，一係就即係你冇煮熟嚟俾我食。OK。呢你個個都中意食南瓜排骨，係為食我一個係好珍惜嘅。跟住仲有冬瓜粒飯嗰啲咯。你食咗啲哇，正喎！飯雞廁所點去啊？爬入去咯。係咪又係嗰啲囤積症嗰啲人執滿咗間屋啊？就係你幾大幾多人？第三，點解冇 ST？佢係咪幫我整牌嗰人係咪冇英文基礎嘅？呢個係。咦？你平時疫情會咁樣戴口罩？好食埋佢啦。不過如果係我會搽埋果醬先。唔係，我中意搽油多啲。搽佢花生醬加牛油。OK 嘅。你總站落㗎啦，應該都係。係啊，中站嘅程度。你平時會唔會咁樣食㗎？你咁樣硬唔會一定會直接啲嘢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如果你淨係塞一半俾我，已經反扣啦。因為我以前就成日俾人串就話點解你食嘢咧永遠都食得咁後擒咧？呢個人食到反扣嘅你。係，唔好食得咁快。係啊。我試呢一個睇到就唔想咁樣食。9成日俾胖虎，即係佢食啲垃圾啦。實得。啲卡佬最唔中意就塞燈位嘅啦。係啊。我想問輕鐵第二代退役嘅時候，你有冇去啊？冇啊，我仲未識輕鐵嗰啲嘢。你嗰時仲未識？其實我都唔係好識，因為都係細個有時如果你去濕地公園就話會坐啫。訓練班嚟，變咗訓練當時要拗幾多個尺頭？睇唔到喎，太遠啦。6087，拗E6087，我先話。係龍運呢架車以前係龍
哋應該唔係你，佢哋應該唔係影我哋呢架車啊嘛，佢應該影後邊嗰架。應該後面嗰架。跟住你揼咗嘴，跟住要揼咗嘴，跟住拉到。你冇事冇事冇事咁樣，你唔好咁樣冇事。你自會點跟住？我都想知。你冇事咁樣啦，你就多一蚊㗎啦。我叫佢想除翻嘅時候咧，就好狼狽啦。係，好麻煩啊。係啦。你陣間天水圍有冇諗過想食啲乜嘢？我食咗少少嘢喺屋企。哦，好啦。呢度唔知有冇沙甸人，最多食細碗。食啲啊！如果你要食嘢嘅話，可能有機會要；如果你真係要食嘢嘅話，可能有機會你要駁翻嘉湖人座嗰啲咯。嘉湖人座？哦。哇！咁多巴士迷嘅。係啦。有咩車好影嘅？可能第一次見，可能因為佢啱啱轉全日掛呢條線。冇咯，得翻呢架啫嘛。得翻呢架。因為咁好影嘅。唉，新事物咯。你過多2-3個禮拜啦，應該冇人會再咁影㗎啦。有冇識得㗎嗰啲？唔識嗰啲唔識。我先明白點解有啲卡路咧咁鬼怕俾人影嘅。因為有時人怕豬病豬怕肥嘅。都70幾分鐘。但係你去銀座去市中心就真係好快啦。我當時搭900D咧，你知其實寶林嗰堆最快，寶林最多客嘅，好多寶林落晒㗎啦，一翻到坑頭咧就冇人㗎啦，其實。哦 ，UB 8333有 sense。又用 Wolf 啊？有架的士做到。你使唔使我讓定位俾你先呢？諗住我只係搭去只係往搭天水圍，跟住搭未知搭咩？我只係往天水圍望。哦，好。遲啲先翻往大埔。除咗 B2之外，任何線都可以陪你。諗住得，睇下有咩行先。我哋去咗試下先。係啦，要。 74分鐘。水坊頂站啊。OK。我喺下邊等你，你整理下先。OK。All passengers please arrive here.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